因為我下瞓啊嘛，上來唔記得咗。哦，我已經發現你好多次㗎啦，你就係隻懶豬。有人叫媽咪同你買翻個我而家用嘅牙刷啦。咁你要唔要教下細佬點樣刷牙呢？順便安利下你最中意嘅笑容家兒童牙刷。梗係 no problem 啦。你幫我點首歌先，我要聽小星星。好啊，而家啲小朋友真係幸福啊，連刷牙都可以聽歌咁有趣。按呢個開關就可以開始啦。先刷左上，然後右上右下。請先刷左上。笑容家呢個牙刷有語音引導，每30秒就會提醒小朋友換邊刷，唔使我哋家長睇住就可以輕鬆刷夠2分鐘。刷滿2分鐘後，牙刷會智能分析查走未刷乾淨嘅區域，語音同閃紅燈會提醒小朋友補刷。呢度顯示紅色就代表未刷乾淨，要刷多一陣。再刷一下右下哦。記得刷到變白燈，牙齒上嘅細菌同邋遢嘢先乾淨啊！媽咪，你攞梳入嗰個係得啦，你出去啦。APP 上邊收集晒你嘅資料，我喺手機上就可以睇到，你哋唔好諗住偷懶啦。我先冇偷懶，你睇我哋刷得幾認真。好啦，刷完啦，呢個小白圈就代表刷乾淨啦。好犀利喎，啱啱刷到有100分添。刷其實一啲都唔難，就算玩遊戲一樣咁有趣。我爹呢個兒童牙刷啊，你唔俾哥哥刷得好。笑容家係10年口腔大品牌，呢個兒童牙刷由舊年到而家銷量同好評一直第一。品牌方而家發放大額券福利，可以平好多。屋企有小朋友嘅，快啲點擊右邊領取一下啦。